嘿，你好，我係 Peter。而家咧經過呢個 shopping mall 辦咗啲事咧，跟住咧就去買個咖啡飲。就係呢一間我成日都嚟嘅，經過呢度，咁買咗杯細咖啡，2羹奶冇糖，因為又要減糖分嘅，即係預防勝於治療，驚會食得糖多唔好嘅對身體。終於咧就坐低喺度買咗杯咖啡。其實咧唔應該飲咖啡嘅，因為咧點解咧？而家已經係差唔多6點鐘㗎啦，所以咧而家飲咗，今晚肯定唔使瞓啦。不過好彩，聽日咧我咧就冇乜其他大緊要嘅 appointment，就係我屋企人咧同我去行嗰個公司同埋食午餐。咁佢哋都好好嘅，佢哋都不嬲都知道咧唔會咁早嘅，咁起碼都12點過後到1點鐘咯。咁都冇咁慘。咁今晚就算我4點瞓嘅，都會夠時間夠勉強夠精神啦。咁起身就可以有時間沖涼啊，咁自然請佢咯。買咗一杯細咖啡，2羹奶冇糖。喺過去係冇乜招牌嘅，因為我知道咧，見到網上邊咁樣Facebook 好多人都會買杯咖啡咁樣咧，就影啲相嘅。但係咧呢個係唔係名牌咖啡，係好普通一個好舊嘅 shopping mall 入邊嘅舊 food court 嘅咖啡。唔太差，梗係同嗰啲咖啡專門店差好多啦，係咪？咁但係咧，同嗰啲普通嘅連鎖店咧都 OK，差唔多，太遠啫。因為呢度咧，我每次辦完事一定要經過呢頭附近嘅，咁咪順便入嚟飲杯咖啡提下神咯。因為今日幾熱下，我好怕熱嘅，一熱咧我咧就會周身唔自在嘅咧。其實應該飲凍嘅 ice coffee 嘅，但係因為咧我遲啲咧會有2個表演唱歌嘅，咁驚會一凍傷親個喉嚨咧，咁啊大鑊啦，咁就好唔掂啦。咁唯有頂硬上飲杯熱咖啡咯。你哋近況點樣啊？喺加拿大，我嘅生活咧就好簡單㗎，冇乜特別嘅興奮或者係嗰啲值得同大家講下嘅嘢咯。生活平淡安靜不過平淡都係福利嘅一種安安靜靜無驚無喜又無憂平平淡淡咯。不過我知好多香港人係唔習慣嘅，我啱啱幾十年前嚟嗰時候都唔習慣。哇！要用咗好多年好多年，然後咧自己再加上做下啲思想嘅溝通改變咁樣咧，慢慢咧就習慣咗接受咗咯。咁但係咧，始終咧心底入邊咧都係中意熱鬧嘅。咁而家冇所謂啦。最近咧就冇乜特別我住嘅城市密西西卡市咧就有個新嘅例咧想改就係咧從而家開始咧，如果 pass 到嘅通過嘅話咧，就所有嗰啲巴士公共巴士前邊咧就唔俾再擺任何嗰啲慶祝節日嘅標籤啦。以前咧，譬如話 Happy New Year 咁咧，你嗰個車咧每隔幾多分鐘咧就會打咗出嚟㗎啦。咁咧跟住咧即係聖誕節咁Merry Christmas 或者咁樣啦Happy Easter。咁但係自從咧過去嗰10幾20年咧，加拿大變咗好政治正確咧，又收到好多其他嗰啲唔中意投入加拿大，又唔尊重本地嘅加拿大嘅基督天主教嘅文化同埋傳統嘅文化宗教，咁咪梗係唔好話講到話幾千年前嗰啲原住民啦，係咪？咁佢哋都冇一個即係正式嘅教會佢哋即係所以唔可以話咁比較，即係有啲人話，咁你又唔好話係原住民嗰啲宗教，因為佢冇嘅，佢哋自己有嘅，但係唔係會叫人信教或者導人向善呢種嘅教義啦，係咪？咁佢哋都好善良㗎。
但係冇宗教又冇話到要周樹去揾人信教嘅嚇。咁嚟到嗰啲教咧，啲人咧就啲新移民咧冇辦法，哇又要求呢樣要求嗰樣，又要連佢自己國家風俗習慣、自己信仰都要攞埋嚟，所以咧搞到咧，哇成日又有呢一個節嗰個節嗰個乜嘢節嗰個乜嘢節嗰個乜嘢越搞到咧，哇！咁而家咧或者最近咧，自從美國個總統換咗人之後咧，即係撥亂反正啊，即係好多呢啲指鹿為馬。所謂嘅政治正確咧，係其實非常唔正確嘅。咁咧好多人都開始意識到啦。咁咧嗱，而家諗呢個市議員提出嚟嘅咧，係啱同唔啱咯。係嗱，好似我嚟咗幾廿年，我就中意加拿大呢個過年過節 Merry Christmas Happy New Year，但係而家為咗嗰班友搞到真係攬炒啊，大家都冇啦。咁佢話咧，而家咧就從此之後咧就唔會有。新年快樂 Merry Christmas， 或者係阿拉伯裔、伊斯蘭裔，就算猶太人嘅，全部都唔會有噶啦。咁佢個 reason 咧，你知啦，佢哋希望杜絕嗰啲人投訴啊、complain 啊，話你歧視啊，話你唔係唔支持多元化，咁就話咧，因為咧咁急出有時有啲日子啊，一日撞埋同一兩個唔同民族嘅慶祝日子嘅話咧，咁有時嗰啲你等巴士遠一睇，哇！你睇到嗰個嘢，睇唔到你個號碼同埋去邊度嘅，咁咪好唔方便咯。咁佢話咁佢咁一講咧，咁好多人都贊成啦，就話係真係影響到我，又年紀大，好似我啲咁大近視，哇！你成日影埋晒啲，我根本睇唔到嗰個車牌號碼乜乜㗎啦。咁 OK 啦，起碼落得清靜咯。前幾排啲視頻咧都有講過話咧，加拿大最後一間大型嘅超過成100幾年歷史嘅百貨公司Hudson's Bay 咧宣布話咧嗰陣時候咧要重組啦，咁樣本來咧以為咧佢哋會係好似所講咧淨係取消關閉嗰啲唔賺錢同埋冇乜人流去嘅地方。但係前幾排又聽佢講睇新聞話咧，佢哋諗住係全部結業啊，全部冇啦。咁咪真係陰公啦！最後一間都冇，我真係希望唔好啦。希望佢哋可以保留幾間，譬如喺正最大嗰啲 mall 入邊，譬如喺Eaton Edmonton Mall 或者每一個城市都有一間保留一下啦。咁咧你反而會有得做。好似佢以前我都唔知過度嘅經濟擴充咧，個個城市都有。佢唔理你係大城市細城市，總之你有個 shopping mall，佢就開一間嗰個Bay 或者以前嘅 Eaton Simpson Sears Zella Woodco Woodworth 大佬，你加拿大不嬲都冇乜人口㗎啦，你咁樣，而且你啲細城市細小鎮仔，哇唔好聽講萬幾人，有陣時3萬幾人就一個城市嚟㗎啦，你點可能會養得起咁大間百貨公司啊？嗰個年代 OK 嘅，60-70年前，因為租金平，乜嘢都平。宣傳費諸如此類食物食，但係你而家過去20年呢10幾年，哇百物騰貴，乜都漲晒貴晒，你根本做唔到嘅。所以咧有陣時過度擴張係唔好嘅，咁應該建好個售樓，好似香港人話齋。佢哋應該嗰個公司咧，財團應該10幾年前應該就開會或者 planning 嘅時候，應該會諗到有今日。其實一早掃咗出嚟啦。就應該決定慢慢逐步嘅刪，就唔使搞到而家咁狼狽啦。咁人哋公司嘅政策，咁我哋就冇得多一嘴啦。不過自己講下自己嘅意見啫嘛。咁你覺得係咪咧？一日點樣咧？或者你有咩意見咧？可以同大家講下㗎，留言區。頭先咧，我經過呢個 mall 咧，順便去咗超級市場睇下有冇啲我中意食嘅零食買。咁你見到佢今日咧就啱啱好咧有嗰個，佢日日都有嘅。咁咧但係咧好少，即係有時咧佢咧外國人好得意，佢有好多人好中意食嗰啲未熟嗰啲青椒嘅。咁但係咧我唔中意食嘅。咁所以有陣時咧未必次次經過咧會撞啱佢有啲熟晒嘅香蕉。但係今日咧反而 OK。就唔係我中意食嗰種全部都熟晒黃色，但係已經雖不中亦不遠㗎啦。就算你而家食佢咧都 OK 嘅。嗱，呢個顏色咧幾多嗱？
樣但係你見到仲有啲啲青色啦。咁如果你擺到天日食咧，更加好咯。但係咧，我試過好多次咧，原來而家食咧都 OK 嘅。咁如果你好似我一樣中意食黃晒嘅話咧，即係未起斑點啊，咁你擺一日咯。咁如果你屋企嗰個廚房係熱有暖氣咧，咁擺下手，你今晚夜晚黑翻到去咧，擺喺嗰度一陣間就可以變到你中意食嗰種黃色㗎啦。你估加拿大食物幾平咧？香蕉5毫8子一磅。咁我見到佢即係唔係話100%我中意黃晒嘅。咁難得啱啱從啱有，咁買咗呢一抽啦。我唔知幾多磅啊。咁呢抽仔你估幾多錢咧？0.5毫8加幣，一個2毫半啫。圍起港幣係咪8、9蚊啊？係嘛？係咪？我唔知香港啲價錢，我好耐都冇翻過香港啦。咁係咪好平啊？而且呢隻品質唔係話太差，OK 嘅。大部分嘅超級市場都係用呢一隻嘅。咁另外仲有一隻仲啱佢有時有鮮值嘅嗰隻，我最中意係美國嗰隻嘅。咁但係佢一時有一時冇喎。咁睇咯，仲啱到有咪有咯，冇就冇咯。咁我嘅經驗咧就係呢一隻其實我唔記得邊個國家做嘅，佢係差啲啲嘅。冇美國嗰隻咁好嘅。佢呢隻有咩咧？我覺得我食呢隻呢有時我會有啲唔係咁自在，食咗之後都唔知點講啦。但係我食美國嗰隻就全部冇呢種感覺啦。同埋美國嗰隻唔係好貴咋，佢都係貴幾毫1毫子左右啫。咁有陣時咧，佢兩樣嘢都擺埋一齊，睇你自己揀。因為有啲人中意食呢一隻，有啲人中意食嗰隻。咁我見到個美國嗰隻，我梗係買美國做出產嗰隻啦，係咪？唔知你咧？咁另外咧，仲有啲好大一隻隻賣嘅啲香蕉咧。咁嗰啲咧就係嗰啲巴西人好中意食嗰啲咧，我嚟炸香蕉啊，整煎香蕉啊，佢哋啲餸咧，嗰隻我都麻麻地啫。但係咧，佢哋巴西人煎咗炸咗出嚟食咧，咁我反而中意食啦。或者好似以前香港細個嗰陣成日買嗰啲香蕉片咧，即係炸到硬掘掘嗰啲咧，又好好食嘅，幾過癮嘅。咁咧就 OK 啦。但係你叫我買一條嚟食8口食咧，就肯定唔得啦，好夾嘅，係咪香港人叫啊？好夾，好怪雞咯。你係咪同我差唔多一樣嘅感覺？或者你食邊一隻美國嗰隻得，呢一隻國家嗰隻又得咧？最近咧睇嗰啲報告咧，喺 Mississauga 咧有一個咧好大型嘅香港人足球香港節係咪嘅足球比賽咯。咁咧就喺4月，唔知係幾多月份舉行嘅，我唔記得咗啦。你自己上網查查啦。咁好開心啊！喺 Mississauga 咁大型嘅香港人搞嘅嘢，咁我唔知佢嘅有幾多人嚟參加啦。如果你離開呢度嘅，或者冇嘢做嘅，你中意sport 嘅人咧，咁你就可以嚟睇下咯。咁聽講旁邊附近咧都會有好多 booth 租俾人哋買啲香港食物香港嘅嘢咯。咁諸如此類咁你自己去上網睇下咯。另外咧就8月份，今年咧喺 Mississauga 咧就有一個好大型嘅日本節日本週咁咧係加拿大最大型嘅啦，咁多年來咁好熱鬧嘅。咁你有時間可以去睇下咯。咁一定有好多啲日本嘅食物舞蹈表演諸如此類咁樣咯。係8月嘅，我嗰日睇過，好似係。如果你喜歡嘅話，咁你就記住自己上網去查查係攞正確日子咯。因為我記性唔係咁好嘅，過目不忘咧，人哋就係咁，但我係過目即忘嘅嚇。除非話抄低咗佢啫。所以咧費事俾錯咗 information 咧。到時你去咗真係罪過。咁係提醒大家呢兩個節日咯，一個就係香港節，香港密西西加香港 Hong Kong 嗰個唔知Festival嗰個係香港人嘅節
係打足球賽嘅。咁你上網測量，我諗應該一查就差唔多出到嚟㗎啦。咁日本嗰個咧又係你上網一查8月份嘅 Mississauga 市，咁樣咧就喺嗰個西加市就嗰個日本嗰個就好容易記嘅，因為喺正嗰個我哋最大嗰個大會堂隔離嗰個Celebration Square 咧，即係個大廣場嗰度咧，嗰度成日嘅話，一到夏天啊，個個禮拜都有好多大型不同民族嘅節目喺嗰度嘅，好熱鬧，好熱鬧嘅，幾萬人喺嗰度嘅，上萬人之來來去去啊，塞到痹嘅。咁你可以一上網一查到啦，正確日子你自己去查啦，費事俾錯咗你，因為我係冇記性嘅人嚟㗎。咁好啦，好夜㗎啦，你唔好睇下出邊好似仲係咁大太陽喎，因為咧夏天咧係特別長啲嘅嗰個時間，嗰個太陽有陣時9點鐘先天黑嘅，9點都好似咁樣嘅，好多時候好多人。咁但係好怪喎，突然之間你譬如9點零幾分，嘣一聲即刻變黑㗎啦，好過癮。咁你夏天咧就好好好似細個香港讀書話我愛夏日長，真係夏天好長嘅。咁好啦，多謝你收睇，祝你身體健康，萬事如意。記住俾個 like，有咩嘢留言啦，下次見。